我哋今日嚟到商業酒店，發現呢個圓圈係我哋會做一幫你解開呢個謎。第二個圓圈啊！大家睇呢個圓圈裏邊，圓圈裏邊有個圓圈㗎。我相信呢個圓圈唔係人可以做得到㗎。再望下，再望下，呢度都仲有另外一個圓圈喎。總括嚟講，我哋而家已經發現咗第3個圓圈啦。我哋大家睇下我哋嘅嗰個點，我哋睇唔到多。咁究竟呢啲紋咧係點樣形成嘅咧？係咪又唔係普通人係可以形成嗰啲紋嘅咧？我哋而家逐漸向住呢一個圓圈進發，去破解呢一個謎。我哋又發現咗有2個圓圈啦，圓圈嘅位置分別就喺上面同埋下面。我哋發現咧，呢幾個圓圈咧，相信咧都唔係人可以做得到㗎。仲有一個地方係好難睇，但我哋都發現得到啦。好啊，佢好多圓圈啊！我哋而家嚟到呢度，點解呢一個圓圈咧，佢另外一半又去咗邊度咧？呢一個係一個謎。另外，點解呢個圓圈有幾個圓圈去襯托住咧？呢個亦都係。唔係，呢個我發現咗一個更大嘅圓圈，我一企就企喺圓圈入面。係咁做一種睇下嘅環境咯，呢個係相機，呢一個係一個謎。嚟到商業酒店，我哋發現呢度有好多密係嘢㗎，我哋要為你一啲係。你講唔講到嘢㗎？你講唔講到嘢㗎？